Hello，大家好啊！我係 Imperial Jacket 嘅 Christy 啊。我哋今日咧嚟到一個地方叫 Wimbledon 啦，一陣間咧會帶大家咧過去睇一個新樓盤喎，就係 Wimbledon Bridge House 啊，就喺對面啦。咁我想講翻咧，呢一個站咧非常好嘅喎，佢3線匯聚啦，又有 District Line，你又可以搭 tram 同埋搭 railway 咧，好快咧就可以出翻市中心啦。同埋 Wimbledon 咧，亦都係咧喺32個行政區裏邊咧，治安係排行首5位㗎。咁我哋事不宜遲啦，我哋而家就過去睇啦。OK， 咁我哋而家咧就入到嚟咧 Wimbledon Bridge House 啦。我哋大家望翻出邊，其實就係喺個站嘅對面咋。一行過嚟咧，如果你放工翻屋企，1分鐘就可以翻到屋企咯。咁呢一個樓盤咧就係由 London Square 打造咧。咁我哋可以見到啦，佢總共咧係會提供咧123房啦，分別係會有 studio 啦、1房、2房同埋3房嘅。咁咧最別致係咩咧？我哋可以望一望咧，其實佢嘅樓高咧係有2.8米高㗎，係啦。咁我哋都可以睇翻啊，其實望翻去站頭嘅呢一個位置咧，就會係向北啦。咁我哋都可以睇翻咧，其實 Wimbledon 呢個區咧，我哋而家喺倫敦嘅西南倫敦松山啦。咁咧點解會好多朋友都會中意呢一區？除咗佢治安好之外啦，咁亦都近個站頭啦。咁咧你只要10分鐘嘅步行路程咧，就可以已經揾到70間商鋪。可以有揾到食肆啦、supermarket 啦等等嘅喎，同埋咧30分鐘內咧，你係可以揾到咧有19間咧嘅 top 同埋 outstanding school 㗎，係啦。咁除咗呢啲之外咧，我哋亦都係呢一個樓盤咧會提供會有24小時嘅 concierge 啦。咁個管理費咧就大約係6磅至到6.25磅嘅。咁都想提翻大家咧，其實佢上邊咧有啲特色戶型，我哋都可以望翻啦，係一啲 penthouse 嚟嘅喎。咁但係咧，暫時個價單咧，我哋都未見到嘅。如果大家有興趣嘅話咧，其實都可以話翻俾我哋聽，我哋幫你 call 個價㗎。咁都提翻啦 ，2 bed 2 bath 以上咧係可以認購停車位嘅，一個停車位咧就係4萬磅啦。咁都講翻咧，呢個 Wimbledon 呢一個地方咧，其實都好多有小朋友嘅家庭會中意啦。咁所以咧，其實嚟緊咧，佢個租務市場咧預計咧嘅升值潛力咧係會有30% 嘅喎。咁亦都會有好多專業人士喺呢一區返城市返工啦，例如係一啲律師啊，同埋一啲專業人士嘅。咁咧，佢嚟緊咧，貨司咧頭5年咧，其實佢個樓價咧都係會上升13% 㗎。咁陣間咧，首先我哋咧就帶大家咧去睇一睇我哋嘅 show flat，望一望佢嘅建築設計同埋概念。我哋轉頭見啦。OK， 咁我哋而家率先入嚟咧參觀一下佢嘅 show flat 喎。咁呢一個 show flat 咧總共係會有560尺啦。咁我哋入到嚟咧，哇！我哋望下佢嘅風格先，係咪有啲似 New York 再加日本嘅風格咧？嗱，咁都值得一提啦。佢所有嘅電器品牌咧，都係會用翻 Siemens 啦，係啦，微波爐啦、焗爐啦、freezer 啦，仲有一個細細嘅酒櫃喎，都係會全部用翻 Siemens 嘅品牌㗎。咁我哋都可以咧睇一睇佢嘅 sitting area 嘅地方啦。咁佢亦都咧嗱，因為由於呢一個係示範單位啦，其實本身咧佢都會有一個露台嘅，會有50幾尺嘅露台啦。咁呢一個位置咧都夠晒擺一個大嘅 sofa 啦，同埋電視機櫃嘅，係啦。咁我哋都可以啊，呢個好得意啊，仲有個可以俾你第日你隻寵物可以喺呢個地方，係啦。咁我哋都可以入嚟參觀一下咧房間啦。我最中意呢個房間咧，哇！因為佢個 storage 好多地方可以俾你擺你嘅靚衫喎。大家望下先，係啦。呢邊咧左手邊有一個4門啦，右手邊咧同樣都仲有嘅喎，係啦。咁就算一個 couple 咧都夠晒地方擺你嘅靚衫啦。咁我哋都可以睇一睇佢嘅設計風格，係啦。我哋入嚟望下。OK。咁都想講翻啦，佢而家分別咧係會有一啲 studio 啦，1房、2房同埋3房嘅供應嘅。咁咧佢啲 studio 嘅入場售價咧就會係48萬7啦，1房咧就會係54萬5啦，2房咧就會係85萬嘅。咁我哋都可以同一時間過嚟參觀埋我哋嘅 family bathroom。係啦，都想提翻大家啦，佢呢一個單位咧，總共係會有2.8米高啦，同埋我哋都過嚟望翻一個上邊呢一個嘅出風系統喎。
咁咧其實呢一個單位咧唔係行 underfloor heating 嘅，佢係行一個咧叫做 mechanical heat recovery system 啦。咁所有暖氣咧同埋 cooling 咧都會喺呢一個位置出嘅。咁但係我見到咧有啲 YouTuber 講咧話呢一個樓盤係有 comfort cooling，其實係錯嘅喎，因為咧呢一個system 咧最多只可以落到18度嘅咋，係落唔到16度，所以佢唔係 comfort cooling 嚟㗎。OK，咁如果大家咧都對 Wimbledon 呢一個樓盤有興趣嘅話咧，快啲揾我哋過嚟睇樓啦！咁頭先我哋由樓盤咧行過嚟 Wimbledon Village 咧，只係用咗10分鐘嘅步行路程嘅喎。沿途咧，我哋經過好多超市啦，一啲小型嘅商鋪啦，亦都有 Waitrose 㗎。咁 Wimbledon Village 咧係被評為咧成個倫敦咧最正嘅一條 High Street 嚟嘅喎。咁同埋亦都講過啦，佢係4線匯聚啦，出翻去倫敦咧都非常方便嘅喎。11分鐘咧可以落翻 Walsall 啦。17分鐘咧可以落翻 Waterloo 啦，20幾分鐘咧就可以到 Victoria 噶啦。咁我哋而家咧就嚟到一間好靚嘅西餐廳食我哋嘅晏啦。咁如果咧大家都對 Wimbledon 有興趣嘅話咧，快啲聯絡我哋啦！